其實你哋公司係我第一間 approach 嘅公司嚟嘅，自己印象好深刻嘅。因為你俾我感覺咧係會快嘅，個 feedback 會快。即係我問一個問題，佢哋好多人都會出嚟服務。同埋個報價嗰個上高係精準少少。我係好強烈咁會喺客人嘅方向度出發嘅。你俾我嗰個 advice 係我最貼到我自己。基本上我哋講好多嘅要求或者細則嘅位，我哋講完俾你知，你都會即刻有 reaction 同我哋講翻我哋會點樣跟進啊，或者點樣做咯。我係中意話同啲後生嘅設計師合作就係，佢哋有啲新嘅 idea 俾我啲。咁好多謝你嘅設計師啦，俾咗好多意見我啦，咁就導致到有個日系嘅目光。本身我開頭個 idea 都唔係咁嘅，但係因為都同你同事溝通過，本身諗住2間房就變咗1間房，而改咗一個拉床咁樣樣，就咁樣就反而仲適合我嘅需要咯。佢都會幫我哋一齊商量下究竟點樣做，佢俾多幾個選擇俾我，咁樣講邊啲係又好又唔好咁樣，跟住就俾我再揀嘅。同埋嗰個流程，你放唔放心？放心，如果唔係我都唔會冇上過嚟睇。其實我真係冇上過嚟睇。早排有黑雨啊、爆風球啊咁樣，咁完咗之後咧你哋同事都有上嚟單位啊 check 下究竟我會唔會有漏水啊？基本上咧每一個程序完咗咧，都會拍咗條片俾我哋睇嘅。我覺得呢樣嘢係叫做俾我哋有個安心咯。即係最緊要我知道你而家做緊乜，你又話俾我聽，即係個流程去到邊啊？咁但係你又話俾我聽，你每日做咗啲咩？其實好夠㗎啦，呢個我覺得已經好好㗎啦。有時你會知道有啲位係可能漏咗嘅，跟住你哋都會好主動話俾我聽，啊呢樣嘢我哋下次會補翻嘅，即係無論係幾細定幾大，你都會好主動去幫我哋去解決咁樣啦。你哋個團隊做嘢係好快脆嘅，即係佢反應快啦，同埋同你講話需要呢樣嘢改進，好似你哋一睇到唔好睇喎，唔 match 喎，即刻同我改晒佢嘅。呢一樣嘢應該係其他公司未必肯會做，但你哋公司好快脆嘅，一話改就即刻同我做好晒，或者有咩執漏啊，你哋好快脆揾師傅嘅。即係我所有嘢都係好想係喺嗰個 deadline 去完成嘅。咁你哋都俾到嗰個好精準嘅時間咯。譬如話我哋有啲小插曲就話我外牆有少少即係鋼筋啦嗰度啦，咁我都逼巴咗管理處啱好1個禮拜。咁你哋個配合都非常之好喎，因為1個禮拜之後咧，你哋之後嗰個工程即刻去上馬咧，係無縫銜接咧。我呢樣嘢我係非常之開心嘅，我係。如果各位有裝修嘅需要，記得揾我哋識做裝修設計啦。